好，咁我哋都事不宜遲啦，馬上就開始今日嘅 Zoom 嘅 meeting 啦。歡迎大家，係啦，我係 Charmaine，咁啊歡迎大家咧，應該都係一班咧比較關注寵物嘅朋友吓。今日我哋就聚首一堂去了解下一個好特別嘅方案，就係寵物家庭安枕無憂嘅解決方案喎吓。哇，聽起上嚟係咪好吸引咧？吓，咁我哋睇下。Next slide 唔該，係我都嚟介紹一下先。係啊，Pet Health 100咧，我哋係剛剛成立咗嘅一個平台。咁呢個平台咧，其實都係一個以寵物健康為核心嘅關懷平台嚟㗎。當然裡面咧有一啲唔同背景嘅朋友啦。咁我哋咧會透過咧 Amway 嘅一啲嘅優質產品，去幫助咧寵物主人咧去建立一個健康同埋經濟方面都能夠好安心。而令至大家可以全心全意咁樣去愛護同埋照顧自己嘅寵物，令到佢哋同埋你哋都可以快樂成長，令到主人安枕無憂喎。下一張唔該。咁我都介紹下我哋嘅核心成員啦嚇，其實我哋都有好多成員嘅，不過我哋有幾位骨幹成員。第一位咧就係我自己嚇上面，咁我咧就係項目嘅發起人嚟嘅。咁我自己咧係位前科研藥業嘅市場及銷售總監。咁而我哋另外3位咧就包括阿 Paul 啦，阿 Paul 咧係廣告達人嚟嘅，佢咧亦都係我哋嘅 project lead 啦。佢自己咧有3隻貓貓嘅，一陣佢都要分享下佢嘅經驗。咁仲有我哋 Jessie 啦，Jessie 咧其實係藥業臨床實驗嘅專家嚟嘅，咁佢自己又係有3隻貓貓嘅喎，咁啊仲有一位真係年青有為嘅後生仔啦，18歲嘅添葉，咁佢咧係讀緊寵物護理嘅大專生嚟嘅，又係有3隻貓貓喎。我哋下一張。Pet Health 100咧，其實成立咗冇幾耐嘅啫，就係剛剛今年2月初開始，我哋咧就開設咗一個 IG 同埋 Facebook 嘅 page 啦。同時咧，我哋咧喺年初1至6嘅時候咧，喺荃灣南豐紗廠咧舉行咗一個6日嘅年宵市集喎。而當中咧，我哋收集咗咧70份咧寵物主人對於寵物健康嘅一啲嘅調查報告，一陣間都會同大家分享下嘅。下一張，你確定是？係啦。咁咧，大家唔知了唔了解香港咧養寵物嘅家庭嘅現況咧？其實而家已經係非常普遍㗎啦。每10戶嘅香港家庭咧，都有1戶咧係養寵物嘅喎。咁當中都係以養貓同埋狗為主啦。但係呢一個寵物市場咧，發展係相當迅速嘅。未來10年咧，其實有一個好高嘅雙位數嘅增長，而而家咧個市場咧已經達到62億㗎啦，亦都 foresee 咧未來咧係會超過一個100億嘅市場嚟㗎喎。咁其實養寵物有幾多開支咧？平均嚟講咧，一個寵物主人咧花喺一隻寵物裏面咧，每個月都要花費2000蚊㗎喎。下張。咁而究竟成個開支嘅結構係點樣咧？我哋計一計算啦。當我哋一隻貓或者係狗啦，佢哋以14年嘅壽命嚟計咧，原來咧佢哋一生嗰個養育嘅成本咧都有40零至60零萬嘅喎。而且多數咧，我哋嘅寵物主人咧一生都唔止養一隻寵物嘅，所以咧分分鐘咧係超過100萬嘅一個投資嚟嘅喎。咁而當中啦，當然有一部分都係佢哋嘅食物啦，同埋零食啦，但係有一部分咧嘅開支佔咗17%咧，而且係快速咁樣增長嘅，就係佢哋嘅醫療開支啦。咁所以咧，大家都要留心呢部分咯。下一張。咁而香港嘅寵物嘅家庭咧，主要有邊幾方面嘅憂慮咧？咁當然第一就梗係寵物健康嘅擔憂啦，所以水源安全啦、家居空氣質素嘅問題啦，或者致敏原啦、細菌病毒等等啦，咁呢啲都係好大嘅 concern 嚟嘅。咁頭先提過啦，醫療開支壓力其實都好大嘅喎。如果每年嘅平均醫療開支咧係可以去到5、6位數字，而且咧甚至如果係要做到手術嘅時候咧，咁啊真係價值不菲嘅。
咁另外第三點啦，就係生活環境質素啦。咁啊，養寵物嘅家庭咧，好多時咧個生活環境都會有一啲嘅影響，令到屋企人咧或者寵物自己咧都會有啲敏感嘅反應噶噃。嗱，下一張。咁我哋其實 Pet Health 新春嘅調查咧，其實我哋就發現咧，大部分嘅寵物主人都好愛護佢嘅寵物，而且好關心佢哋嘅健康嘅。但係咧，佢哋真係對寵物營養嗰個健康認知咧，又真係有個差距嘅喎。例如大家咧知唔知道咧，寵物咧有邊3個最主要嘅致命疾病咧？我哋發覺咧，當中咧只有好少數啊，得6位嘅朋友咧係可以答對呢個問題嘅。其實咧，最大嘅致命疾病咧，原來係慢性腎病喎。其次就係傳染病啦，同埋癌症嘅。咁而根據數字統計咧，啲老貓去到15歲以上咧，原來超過80%咧係會咧有腎病嘅問題嘅喎。咁所以咧，原來腎病咧係一個非常之嚴重嘅問題。咁我咧就將以下嘅時候咧交俾阿 Paul 分享下咧佢自己養寵物嘅一啲嘅心得同埋一啲嘅經歷喎。阿 Paul，我將時間交俾你啦。好啊，唔該晒啊，上面咁我係阿 Paul，係啦，咁好似頭先所講啦，咁其實因為係啦，之前都有介紹過，我有養過3隻貓嘅，咁腎病其實喺貓入邊嚟講咧，其實係一個最 common 亦都係最致命嘅一個病嚟嘅。咁跟住嚟緊呢個 case 咧就係我其中一隻貓啦。咁呢隻咧就係我其中一隻貓叫做 Dada。咁佢嗰陣時就有一次就係突然間佢係患咗呢個急性腎衰竭嘅。咁其實佢嗰陣時佢都唔係好大年紀嘅啫，佢都係9歲到嘅啫。咁其實我都已經好盡力㗎啦，即係已經係佢一有事已經第一時間帶佢去貓醫院，亦都已經係住咗成1個星期。咁但係因為其實腎病咧係冇得醫嘅，即係唯一可以做得係只不過係減慢佢嗰個差嘅程度嘅啫。咁但係都最後其實都係冇辦法救得翻嘅，係啦。咁最後佢都係離開咗。咁所以即係腎病呢一個問題，希望大家都真係要留意下啦。如果係養貓嗰方面嘅，咁好啦。咁頭先就講翻呢個水源嘅問題係咁緊要啦。咁其實我哋喺香港入邊其實好多水源咧係有好多污染物嘅喎，唔知大家清唔清楚？咁其實譬如可能大家之前都可能留意下新聞，亦都有講下，譬如皇后山嘅水啦，或者係除咗之外，亦都之前亦都有啲原水嘅問題出現咗啦。咁其實我哋入邊嘅水咧，雖然基本上我哋香港飲用嘅食水都係乾淨嘅，但係因為我哋唔係直接由個水塘嗰度直接可以有水可以去到我哋屋企噶嘛。經過好多唔同嘅渠道，所以中間咧係會有好多污染物出現嘅，即係例如重金屬啊、細菌啊、氯氣啊同埋微塑膠呢啲咁樣嘅嘢嘅。咁頭先都有講啦，氯氣啦，我諗可能大部分人都知道，其實我哋香港嘅食水係會加氯氣嘅。咁最主要嘅作用就係殺菌啦。咁但係其實咧，原來氯氣咧，如果我哋加熱嘅時候咧，佢係會產生一種叫做三氯甲烷嘅氣體嘅。咁如果長期吸入三氯甲烷咧，其實咧係會有一個致癌嘅風險嘅。咁所以係啦，可能呢個咧就唔係好多人知道啦。咁可能大家都要留意下。咁好啦，咁既然如果聽咗咁多，原來水咧係會有咁多問題喎，即係我哋嘅食水。咁所以我哋咧第一個解決方案咧就係我哋希望咧就係利用我哋 Amway 嘅新一代嘅 eSpring 智能濾水器咧，去幫我哋解決呢一個問題。咁究竟佢有咩咁特別嘅特色可以幫我哋解決到咧？咁首先咧eSpring 咧佢係比起市面上咧嘅一般濾水器咧，佢係一個好特別嘅濾水方式嘅。佢係會有2重嘅濾水方式嘅。咁首先一咧，佢就有一個 E3 嘅濾芯組合啦。咁個組合咧係幫我哋可以過濾到170種有機嘅污染物，即係包括啲農藥啊、微塑膠啊，或者係啲重金屬咁樣。咁另外咧，第二部分咧就係佢有一個叫UVC LED，就可以幫我哋殺死水入邊99.9999嘅細菌啦，同埋99.99% 嘅病毒嘅。咁而呢一個UV LED 咧，其實就呢個市場上咧就只係得
Eastspring 係擁有嘅啫，其他品牌係冇嘅。咁另外頭先我哋都有講咗啦，氯氣啊嘛，我哋嘅食水入邊會有。咁氯氣亦都係頭先講係會有一個致癌嘅風險嘅。咁我哋 Eastspring 咧亦都可以幫我哋可以過濾咗啲氯氣，令到我哋減除咗呢度嘅風險。咁另外就係一樣嘢咧，就係其實食水入邊咧有好多有益嘅礦物質嘅。咁而 Eastspring 咧亦都可以幫我哋過濾完之後咧，保留翻呢啲有益嘅礦物質，就好似鈣同埋鎂咁樣。咁所以咧如果有啲人長時間飲礦泉水唔係飲呢個蒸餾水嘅話咧，其實就係唔好嘅，因為其實咧蒸餾水實在太乾淨，就會連呢啲有益嘅礦物質都會過濾埋嘅。咁所以長時間咧就唔應該係咁樣做啦。好啦，咁另外咧 Eastspring 咧其實佢有一個World Record 喎，佢嘅 World Record 咧就係嚟自呢個英倫全球權威 WRCA 就頒布佢咧，就認證佢係世界卓越可濾170種污染物嘅淨水器嚟嘅。咁另外咧，佢亦都有得到呢個 NSF 嘅全基認證。咁 NSF 係咩咧 ？NSF 咧就係美國國家衛生基金會，咁佢係一個咧獨立啦、非盈利嘅測試認證機構嚟嘅，亦都獲得同世衛組織指定咧，成為全球飲用水同埋濾淨嘅合作中心。咁我哋 Eastspring 嘅淨水器咧，可以得到呢個全基認證咧，就包括42號、53號、55號同埋401號。咁基本上呢幾個 number 咧，就係關於一啲口感嘅測試啊、衛生測試啊、紫外線嘅測試同埋啲污染物濾除到幾多嘅測試嘅。咁呢幾個全基認證咧，同時間亦都要符合頭先呢度我哋講咗啦，係符合材料咧、結構完整啦，同埋有效濾除嘅3大條件。咁而呢一樣嘢咧，其他市面嘅濾水器咧，可能佢只可以得到部分部件係可以得到呢個認證嘅啫，就冇其他嘅濾水器可以得到好似 Eastspring 咁樣咧，得到呢個咁嘅全基認證嘅。係啦，咁跟住咧，我哋就會有一條片咧，就係官方片咧，大家可以睇下Eastspring 嘅濾水器究竟有幾強力嘅一個濾水嘅效果啦。This is Eastspring, a leading global brand in home water treatment technology. Everyone knows that cola is a syrupy, sticky substance. It is the last thing that comes to mind when you think of clean, clear water. To showcase the performance of the Eastspring system, a product engineer is going to filter cola through the unit to simulate contaminants. Cola passes directly through the pump and enters the Eastspring unit. As the chamber fills, pressure rises, and the cola is forced through the patented carbon block filter. The carbon filter, the heart of the Eastspring unit, effectively filters the cola. From cola to clean, clear water. The Eastspring water treatment system is at the cutting edge of clean water technology. Clean, safe, and better tasting water is always at your fingertips. 係啦，咁大家就睇到啦，其實咧佢係可以厲害到咧，係連可樂咧都可以變成清水嘅。係啦，咁我而家我就喺度做一個少少嘅總結啦。咁其實 Eastspring 智能淨水器佢可以俾我哋帶嚟嘅好處咧，就包括佢可以有呢個 UVC LED 幫我哋殺死99.99% 嘅細菌病毒啦，同埋佢嗰個濾水器咧就可以幫我哋去除咗170多種嘅污染物啦，但係同時間咧佢亦都保留翻啲有益嘅礦物質俾我哋嘅，咁就可以提供一個可靠、清潔亦都安心嘅飲用食水可以俾到我哋啦。咁我哋講到咁多咁好嘅好處，或者佢有咁強勁嘅 function， 咁但係佢會唔會其實係令到我哋好貴先至可以用到咧？咁其實咧，原來我哋睇翻咧，其實佢只不過係我哋每日花費只需要22蚊度咧，就已經可以 enjoy 到一個咁有安全而可靠嘅一個淨水器啦。咁就算係話可能大家都會覺得咁唔係喎，咁可能因為佢都有啲消耗物噶嘛，即係譬如個濾芯會唔會亦都係會好貴咧？咁但係其實我哋睇翻咧，如果因為其實我哋個濾芯咧可以過濾到係5000公升水嘅，而計翻咧其實我哋將來咧每1公升水嘅價錢咧，只不過係要2毫兒子嘅啫。咁呢個就係我哋第一個喺水方面嘅解決方法啦。
咁嚟緊咧，譬如頭先我哋講啦，除咗水之外咧，可能空氣嗰方面咧，都會可能同對我哋嘅寵物啊，或者我哋主人嘅健康會有影響嘅。咁所以咧嚟緊咧，我就將個波交俾阿 Tim 啦。咁阿 Tim 就會介紹翻空氣方面我哋嘅 solution 究竟係點樣。好啦，阿 Tim 唔該你。Hello，大家好啊！我係阿 Tim 啊，讀緊 Pet Care 嗰個係啦。咁咧，我要介紹嘅解決方案咧，就係第二個啦，MSV Sky 空氣清新機啦。咁點解我會推薦佢咧？咁其實咧，即係好似上面係啱啱提及到啦，我本身咧有屋企就養咗3隻貓嘅。咁當隻貓貓嚟到嘅時候咧，當佢嗰3隻貓貓嚟到嘅時候咧，我嘅鼻敏感咧就發作得好嚴重啦。咁咧每一朝起身嘅時候都要去擤，用好多廁紙去擤鼻涕。咁咧擤到成間房、成張床都係鼻涕紙咧，甚至乎咧後面俾阿媽鬧添，要我清潔啲廁紙，唔好喺屋企播毒啊。咁但係咧好好啊，因為 MSV Sky 嚟到嘅關係啦，即係我屋企買咗一部 mini 擺咗喺房，咁我嘅鼻敏感問題咧就有改善，甚至乎咧係解決咗嘅。咁我咧每朝早起身嘅時候都唔需要再去擤鼻涕，亦都唔會喺屋企播毒啊。咁其實點解會咁樣咧？咁因為咧 MSV Sky 佢係採用咗呢個3重過濾系統啦，咁就可以去除多達340種嘅空氣污染物嘅。咁啊，其中就包括細菌啊、病毒啊、霉菌啊、花粉啊，同埋甲醛等等啦。咁而佢中間有一層濾網咧，叫做 HEPA 高效能微粒濾網。咁佢嘅濾除能力咧就細至0.0024微米喎。咁而普通嘅 HEPA 濾網咧，只係可以過濾到0.3微米嘅物件嘅啫。咁點解要咁細咧？咁就好似一個蚊網咁。如果個蚊網嗰啲窿大過隻蚊嘅話，咁隻蚊咪可以飛入去咯。而空氣清新機個濾網嘅大細大過啲污染物同埋病毒細菌嘅話，咁佢咪會隨住空氣清新機個風扇吹到全屋都係咯。咁更何況0.0024同埋0.3，佢個差距係124倍，好似一個即係佢個比例就好似一個西瓜同綠豆咁。咁所以咧，佢嘅單次通過粒子去除率咧就高達99.99%，咁係非常之厲害嘅。咁除此之外咧，佢對於寵物嘅家庭咧係非常之好啊！佢可以有效咧咁樣去減少一啲寵物嘅皮屑啊、嗰啲毛啊、塵蟎，甚至乎曱甴引起嘅致敏源，亦都可以針對啲貓貓，佢亦都可以針對啲貓貓狗狗嘅味啊、煙味啊同埋煮食味咧，去做一個淨化，做一個空氣嘅淨化。咁呢個就歸咎於佢第3重活性炭嘅氣味濾網嘅功能啦。咁佢咧每分鐘可以提供呢個300立方尺嘅潔淨空氣，適用面積咧就大概係465尺，咁啊適合香港大部分嘅單位去使用。好啦，下一張唔該。係啦，咁而我哋好關注，甚至新聞成日講嘅 PM2.5係咩嚟嘅咧？咁其實咧，佢就係指呢個細懸浮微粒。咁咧簡單啲嚟講，就係存在喺空氣裏邊嘅細粒嘅物體啦。咁由於佢個粒徑細啊，就好容易吸附到重金屬啊、細菌呢啲有害物質、有毒物質。咁所以咧，其實佢都係俾世界衛生組織係視為對健康威脅最大嘅空氣污染之一嚟㗎。咁而佢同貓狗毛有冇關係咧？其實貓狗毛咧係唔算 PM2.5嘅，但係咧黏附物咧先至係關鍵。真正增加 PM2.5嘅咧，其實係黐喺毛上面嘅皮屑啊、唾液、乾漬等等。呢啲微粒咧非常之細，乾燥咗之後脫落咧就會浮喺空中，成為室內嘅 PM2.5嘅一部分。咁 PM2.5點解有咁有害咧？咁其實正因為佢細啊，所以咧佢
透過呼吸吸入咗身體之後咧，就可以直接溶喺血裏邊，去影響我哋嘅心血管啊、大腦同神經。好多研究咧都證明咧，其實 PM2.5咧對於我哋嘅心血管啊，甚至乎其他慢性疾病咧，都係好有直接嘅影響嘅。係啦，咁咧其實左手邊見到嗰4張相啦，就係我哋團隊、我哋呢個平台嘅朋友咧，就去咗唔同嘅寵物餐廳啦，即係貓 cafe 啦，就去做嘅一個空氣檢測嚟嘅。咁你見到圖上面咧有部機，上面有啲數字咧，嗰部係一個空氣嘅檢測機啦 ，air tracker 啦。咁就大家都可以見到嘅，其實咧個大嘅數字，即係20啊、40啊、60啊，嗰個咧係代表緊呢嗰個空間，佢每立方米有幾多微米嘅 PM2.5。咁其實你見到佢20以上咧，已經係表示有害甚至有危險㗎啦。咁咧，我哋都可以睇到啦，貓咖啡嘅空氣其實唔係好好，甚至乎係差嘅。咁而家咧，我哋要上一張係呢段片就係講 Jessie，我哋合作伙伴其一啦，Jessie 佢屋企用完 MSCS Sky 之後咧，佢嘅空氣濾淨效能啦。要播段片係。我哋嗰個咧空氣質素嘅測試，呢個係我咧走廊屋企走廊。呢度就係佢屋企走廊啦。咁咧都可以睇到，其實佢嘅屋企走廊嘅空氣咧係同貓咖啡嘅空氣質素係有得揮嘅。係啦，跟住依家佢就入屋啦。大家估下有 MSCS Sky 之後，佢屋企嘅PM2.5指數係幾多？最另一隻咧，地球上面咁個空氣質素機咧就放咗喺廳嘅，咁你見到咧個數字已經咧不斷咁樣降緊。係啦，個數字咧都喺度下落緊啊。點咧見到咧到佢哋嘅空氣質素機咧出邊走廊。係啦，甚至乎咧係個位數，甚至零。係啦，咁而呢個咧就係啱啱所提及到嘅活性炭濾網啦。咁點解佢可以又吸到味又吸到甲醛？咁其實咧就係因為佢有呢個專利塗層啦，可以吸附喺空氣裏邊咧，可以吸附喺空氣裏邊嘅有害甲醛啊、揮發物咁樣嘅污染物嘅。咁咧亦都可以減少烹飪嘅油煙啊、寵物產生嘅異味啦。咁吸附嘅總面積咧就可以高達126萬嘅平方米，就相當於176個標準足球場。而佢嘅專利塗層咧有咩咁厲害咧？咁普通嘅活性炭，聽啲人即係坊間都講啦，普通嘅活性炭咧吸完甲醛之後攞出去曬一曬太陽，啲甲醛就可以走到嘅。咁樣有咩害咧？咁如果輕輕曬一曬啲活性炭，啲甲醛就可以散發出嚟嘅話，咁你嘅屋企都會有太陽入到嚟噶嘛？咁你嗰啲活性炭咪會釋放翻啲甲醛出嚟咯？咁我哋 Sky 嘅專利塗層咧，佢就可以鎖住啲活性炭喺個濾網度，甚至將佢分解為咧一啲冇害嘅物質嘅。好啦，下一張唔該。使用2年空氣機的真實感受和分享。阿莲家裏總共養了6隻狗，有4隻大狗，所以今天來問問他是怎麼選空氣機的。其實主要問下你哦，為什麼你會要找空氣機？主要我找空氣機是因為我家都是養大狗的，那個味道其實每一次回家一開門，那個味道是很重的，所以我現在家裏用的空氣機都不能夠蓋掉那個味道啊。就這樣，你用了多少年？2年。就這樣你用了幾年？1年。不能夠蓋掉那個味道啊。那你用了這麼多機，為什麼你最後還是最推薦它呢？因為我用了之前一家2年了嘛，我就感覺我的家還是有一種臭狗味啊。我的朋友啊、家人來都講哇，你的家有一個臭狗味，所以人家來之前我就要快點打開那些窗戶給它通風先。但是呢，我用了那個新的這家的Atmosphere過後呢，真的是那個味道是降低很多的那種臭狗味啊，它沒有。爸爸有了這架空氣機，家裡不再臭狗味，哥哥姐姐們。
咧啱啱嗰幾隻狗狗真係好得意啊！咁咧大家都睇到啦，啱啱嗰個其實就係一個其他國家嘅其他地方嘅啦，其他地方嘅人用完 MSC Sky 之後咧，佢嘅狗狗嘅味道咧係可以去消除咗嘅，甚至佢啲親朋戚友都冇話好臭啦。即係佢之前用他牌嘅空氣清新機咧，其實都係仲有嗰陣味喺度噶嘛。好啦，咁點解佢係會有咁嘅效能咧？其實咧，我哋 MSC Sky 咧係得到咗呢個英國過敏協會嘅認證啦，佢係全球第一部同埋唯一一部咧，可以過濾到佢協會所有嗰22種嘅致敏原嘅，咁就係全部嗰22種啦，咁你可以喺個列表度睇到。咁除此之外咧，Sky 咧亦都係全球銷量 No.1 嘅空氣淨化產品，咁佢亦都可以過濾到高達340種嘅污染物嘅。咁而詳細嘅污染物清單亦都係可以喺我哋嘅官網度睇到咯。咁就因為張相實在即係個 PowerPoint 實在係太細啦，冇得好詳細咁樣俾大家清楚咁睇到個340種。咁啊，下一張唔該。係啦，咁而呢一個咧 CADR 咧係乜嘢咧？咁其實咧就係講緊佢嘅空氣嘅濾淨量嘅速度啊。咁佢每分鐘咧其實係可以提供到8500公升嘅潔淨空氣嘅。咁點解要提供到咁多咧？咁係因為咧啲空氣係個流動性好高噶嘛。咁如果佢唔可以好有效咁樣去做到呢個大入大出咧，咁其實個空氣機嘅效能其實真係好一般嘅啫。咁咧，大家嚟緊嗰段片係啦，而家呢段片咧就可以估下啦。佢釋放咗咁多煙霧出嚟喺個細密空間嗰度，大家估下佢需要幾多秒先可以將裏邊啲煙霧去完全咁樣去驅除咧？係啦，用咗10秒多少少啊，11秒都未到，就已經將個空間裏邊嘅煙霧咧係完全咁樣去驅散咗㗎啦。咁而咧呢幾張咧就係咁多位朋友嘅寵物嘅真實例子啦。咁咧左邊嗰張相咧，其實就阿坡嗰隻貓。你見到大家都見到嘅，啲貓貓咧都會喺個空氣清新機上邊咧去享受呢啲新鮮嘅空氣嘅。咁同埋咧，你就話喺屋企留10幾個鐘嘅最多，咁但係其實你啲主子啊，你啲愛寵啊，係喺間屋24個鐘㗎嘛。咁如果可以提供到一個優質同埋潔淨嘅空氣俾佢，咁其實對於佢嘅健康，甚至對於佢嘅心情啊，係有好大嘅幫助嘅同改善嘅。咁做翻個總結啦。MSC Sky 咧，佢3重濾網咧係可以有效咁樣去濾除340種嘅污染物啦。咁就包括咧 PM2.5啊、病毒啊、致敏原啊，同埋啲其他嘅異味啊、寵物嘅味啊、油煙味啊、煙味啦。咁佢嘅濾淨率咧亦都係高達99.99%。咁 CADR 亦都係高達300 CFM 啦，大家可以喺啱啱嗰段片度睇到啦。咁佢就可以快速咁樣淨化空氣，提供呢個潔淨嘅健康呼吸環境啦。咁接住落嚟就交俾 Jessie 去繼續為大家分享下。係，大家好，咁我係 Jessie 啦，咁就我日間嘅工作係做臨床研究嘅，咁我對藥物啦、營養食品呢啲咧都係特別有興趣嘅。咁就頭先有講到啦，我哋咧做咗一個咧寵物營養嘅認知小調查啦。咁其中一個問題咧就係問一啲寵物嘅主人，究竟佢哋覺得咧寵物營養對寵物整體嘅健康你有幾大嘅幫助喎？咁得出嚟嘅結果咧就係其實80%以上嘅寵物嘅主人都覺得咧，原來寵物營養係對呢個寵物係嘅健康有幫助嘅。咁我自己都有3隻貓貓啦，頭先提到。咁其實我3隻貓貓咧，嗰時啱啱細個影咗翻嚟嘅時候咧，都好多病痛噶。咁其實我自己都有補充營養嘅。咁當然我自己嘅3隻貓貓啦，咁我都會幫佢哋即係補充呢個寵物營養嘅。咁特別啦，呢度咧都想同大家
討論下一個問題就係、如果營養補充營養，咁其實呢、個即係藥物可能係你短期可能淨係食一兩日，咁可能你就係、已經唔需要食啦。咁但係寵物營養補充，可能你都要補充一段長嘅時間噶嘛。咁既然你要補充一個長嘅時間，咁肯定就要揀一個安全啦，同埋又值得信賴嘅品牌去使用。咁喺呢度咧，我都想介紹一個品牌啦，就係紐崔萊。咁呢個品牌咧嘅維他命補充品咧，咁呢度都有提到啦。咁佢係一個全球銷量第一嘅維他命補充嘅品牌嚟嘅。咁唔係淨係話單一一個地方。咁其實咧呢一個調查咧係超過200個市場嘅調查嘅結果嚟嘅。咁另外啦，呢個品牌都超過90多年嘅歷史。咁從即係安心嚟講啦，即係咁多個地方，全球有好多嘅網絡地方都有朋友用過啦。咁又超過咁多年歷史，咁起碼一個熟悉嘅品牌會比較安心。咁另外特別我想提到嘅呢個品牌裏邊用嘅營養產品咧，佢哋用咗一個叫做可追溯嘅系統。咁其實呢個可追溯嘅系統係啲乜嘢咧？咁可以去下一張 slide 嘅。咁呢度特別咧就係講到咧，我哋用嘅產品啦，我哋係用植物萃取提煉嘅，咁所以由佢種子啦，喺邊笪地方啦，佢用嘅水源啊，佢究竟喺邊度收成啊，即係製成品喺邊度 manufacturing 啊，咁呢啲資料咧，佢哋都係可追溯嘅，咁所以變咗可以好放心，我哋知道我哋食緊嘅產品究竟係來源係喺邊度嚟嘅。咁另外咧，特別我都想講到呢度啦，紐崔萊嘅產品咧，我哋都係用有機種植嘅。咁呢一個係好緊要咯，因為如果有機種植，咁我哋可以知道佢嗰個種植嘅環境啊、土壤啊，都係好安全。咁我哋都可以好放心去使用，即係唔會話驚會有農藥啊嘅影響。咁所以咧，特別呢度講到啦，最後尾一樣咧就係咧，我哋紐崔萊產品啦，我哋有植物營養素喺裏邊嘅。咁呢啲植物營養素嘅配方咧，就唔係話就咁單一維他命可以幫助到，咁而係咧我哋係透過天然嘅植物提煉出嚟，咁佢裏邊有包括好多唔同種類嘅植物營養素，咁對我哋嘅身體嘅健康幫助咧可以更加大嘅。咁我下一張 slide 啦，特別想講到咧，我哋一個益生菌。咁其實大家可能而家對益生菌都唔會好陌生噶啦，因為之前可能 Covid 嘅時候，大家都可能知道好多資料，就係其實原來咧70% 嘅免疫系統嘅問題咧，其實都係同腸道食息相關嘅。咁所以如果我哋可以平衡到我哋嘅腸道嘅菌群嘅話咧，可以幫助我哋提供我哋嗰個身體嘅抵抗力。咁呢度都想講到啦，其實譬如我哋其實寵物都一樣嘅喎，即係譬如佢哋嘅譬如佢哋有壓力啊，或者係天氣轉變啊，咁其實呢啲咧都對佢哋嘅身體都會有影響嘅。咁如果我哋補充益生菌嘅話，其實都係對我哋腸道有幫助咯。咁譬如好似即係我自己貓貓咁樣樣啦，咁我哋益生菌。咁我3隻貓貓，我哋 share 一包仔嘅，因為我哋係粉裝嘅，咁可以撈喺啲食物嗰度用。咁其實平均可能一隻貓貓可能都係3個零銀錢。咁但係咧，我又覺得即係都可以幫助到貓貓佢哋可以咧，保持佢哋嘅腸道健康。咁而我覺得最緊要就係都有頭先提到啦，最緊要係個品牌嘅來源，係信得即係信得過啦。咁亦都可以追溯啦。咁同埋即係個銷量亦都係有保證啦，咁可以都好安心咁樣去使用呢個品牌咯。咁我將呢個時間，我應該呢部分都完結㗎啦。我將呢個時間交翻俾 Charmaine。唔該晒 Jessie，係啊，多謝晒3位拍檔嘅分享啦。咁其實咧，我哋發覺3大解決嘅方案咧，其實包括飲水啦、空氣啦，同埋免疫力咧，其實我哋都可以透過咧 eSpring 啦、Amethyst Sky 啦，同埋紐崔萊嘅益生菌咧，可以大大咁樣去改善咧個情況。咁其實投資預防咧喺環境改善方面咧，係比起我哋同毛孩減少一次一次嘅診金同埋個擔憂咧，其實係更加值得嘅。下一張 slide 唔該，係啦。咁其實咧，我哋都明白。寵物家庭咧最擔心嘅一定第一係寵物嘅健康，其次當然係家人咧
個環境啦，需要一個舒適嘅環境啦。第三，其實寵物主人咧喺醫療開支嗰個經濟壓力啦、情緒壓力咧，其實都相當大嘅。所以我哋透過咧紐崔萊去提升我哋嘅免疫力啦、寵物嘅免疫力啦，令到保持個健康水平係高質素啦。咁另外我哋空氣亦都透過 Emerson Sky 去改善。減少啲致敏源，令到屋企人咧更加舒適啦。同時頭先都講到啦，原來 PM2.5咧每增加1度咧，會增加寵物咧需要去睇寵物獸醫嘅一個影響嘅喎。而如果我哋嘅空氣質素咧係喺一個清潔安全嘅水平咧，其實會減低咧0.7% 同埋2.5% 嘅一個需要睇獸醫嘅一個風險嘅。咁而 eSpring 淨水器更加係必須啦嚇。正如我哋頭先好多重金屬啊，或者一啲嘅氯氣啊等等，呢啲都係令到我哋致癌嘅物質嚟嘅。咁所以咧，頭先我哋都睇到啦我哋嘅寵物最致命嘅3個疾病就係腎病、癌症同埋咧傳染病嘅。咁所以透過呢3個工具咧，都可以大大咁樣咧減少咧寵物嘅健康嘅問題嘅。下一張 slide。咁頭先咧都分享過啦，個投資成本咧其實係非常之合理啊！一個 MSCI Sky 嘅時候咧，只係需要9800蚊，圍起上嚟每日咧只係需要27蚊。咁其實咧，就算長期使用嘅話咧，佢每一日嗰個濾網其實都需要5蚊左右，就因為保障全家人嘅健康，包括你家人同埋你嘅愛寵嚇。咁如果房間嗰啲使用咧，譬如200零尺嘅空間，可以選用 mini 添嚇，5880蚊。其實咧每日只係需要16蚊嚇，平均每日咧其實需要2個7就可以保障全家嘅安全。咁另外 eSpring 淨水器咧更加係不在話下平均咧只係需要2毫子1公升水，平過你飲樽水咧好多嚇，而且當然係更加環保啦至於probiotics 啦，咁其實都係一隻寵物計嚟講咧，其實4kg 嘅貓貓可以咧一包分開3日使用添。所以同時，如果你同時去購買 eSpring 啦同埋 Emerson Sky 咧，仲可以咧12個月免息分期裏面咧，可以回贈翻1期嘅供款添。咁所以非常之明智嘅選擇嚟嘅。Next slide。更加重要嘅係咩咧？我哋好擔心長期養寵物咧成為一個經濟壓力嚇。我哋咧原來咧透過寵物平均1個月要花費2000蚊，而我哋主人咧原來只需要咧建立一個10個寵物家庭嘅社群咧，而每個月嘅開銷可以轉為呢個安利品牌咧，其實咧大概每個月咧就可以增加2000蚊嘅額外收入。咁樣咧就真係成為你嘅愛寵咧嘅一份嘅寵物基金，足夠應付佢一生嘅開支。咁至於點樣可以建立呢個寵物基金嘅方法咧？大家如果有興趣知道嘅，可以聯絡我哋4位啦，或者聯絡翻你嘅介紹人，咁就可以詳細咧同你解釋噶啦。下一張 slide。咁到最後咧，其實都想同大家講一講香港社會現在嘅一個境況。而家咧其實遺棄貓狗嘅主因我哋都發覺原來咧同醫療費用嘅壓力咧係相關嘅。其實由2024年開始啦，其實每年咧遺棄嘅貓狗數目咧有成571宗，而且咧都係不斷去創新高。而每一年咧，大家都可能唔知道有581隻嘅貓狗咧係要遭到人道毀滅嘅而2022年咧係急升咗74%點解要棄養咧？咁其實咧都明白係實有多方面嘅壓力嘅，而喺領養方面又點樣咧？原來咧亦都係咧除咗可能經濟壓力等等咧領養嘅數字又係不斷咁樣下降而家2024年嘅data 咧就得返4成嘅寵物可以被領養，咁即係意味住咧更多嘅寵物咧會俾人遺棄啦，或者滯留喺中心。咁而呢個狀況，立法會咧其實都有文件分析指出，就係發覺其實近期
寵物被遺棄嘅個案上升咧，同主人唔願意同埋無法承擔高昂嘅獸醫費用咧係有密切關係嘅。咁所以大家如果能夠有一個好嘅工具令到寵物嘅健康得以保障啦，減低睇醫生嘅次數啦，從而咧仲可以建立一個每個月2000蚊嘅一個寵物基金嘅話咧，我相信咧會大大幫助呢個貓狗遺棄嘅一個嘅壓力嘅。好，下一張 slide。係啦，咁所以咧，大家如果真係再想知道多啲咧關於寵物健康寵物營養有關嘅資訊咧，其實聽晚咧啱啱好啦，3月21號就有一個咧叫做順嘅一個嘅寵物健康講座，都係線上嘅，咁都係一個免費講座嚟嘅。咁知道咧，而家轉天氣咧，唔知大家有冇留意除咗貓貓狗狗，除咗人我哋會多咗容易感冒傷風咳之外，其實貓貓都會嘅喎，貓貓狗狗佢哋都會咳嘅喎，佢哋唞氣都會唔順氣嘅喎。究竟點樣去解決咧？咁聽晚我哋請咗Tanya Wong 同我哋去分享咁佢咧係一個好有自然療法嘅一個講師啦，咁亦都係一個寵物愛好者嚟嘅。咁聽日就會有好多嘅見證分享同大家講噶啦。咁如果大家想報名嘅話，可以 scan 呢個 QR code，咁網上報名咧，我哋就會 send 翻個Zoom link 俾大家，咁大家就免費可以去免費去出席噶啦。咁另外咧，我哋 Pet Health 100咧，其實都會咧不斷咧發放一啲關於健康或者寵物有關嘅資訊。咁大家咧可以 scan 翻我哋個 QR code 啦，加入我哋嘅 IG 社群係啦。咁今日咧，我哋分享呢個寵物安枕無憂嘅方案咧，就到呢度啦。咁我哋都好希望咧，更多人加入我哋呢個嘅社群更加多人咧去愛護你嘅愛寵啦，亦都更加多人咧可以去關心棄養嘅問題，亦都更多人咧可以喺呢度建立一個健康嘅觀念啦，幫助屋企人同埋寵物咧去減低呢個患病嘅風險啦，從而咧仲可以建立一個健康嘅聯繫嘅社群咧，而得到一個經濟嘅保障。好啦，咁今日咧我哋嘅分享就到呢度啦。